住呢部全城而家咧最爆嘅破壁機，雖然幾百蚊，但係一部機咧等於你5部大機，真係好方便。第一個模係 Super Turbo Mode， 只需要喺屋企嘅時候做5分鐘，將你任何嘅營養，譬如你打外鼻體、打 PDL 咧，即刻好似有醫生嘅手幫你打入去咁樣。第二個模式超級膠原模，咁可以做眼啦，可以做面嘅位置啦，可以做你額頭嘅火車軌啦、頸紋啦，即刻生好多膠原蛋白出嚟。而第三個我最中意個模，我淨係開 Level 1啊，中間打緊一個 Vermarch 咁嘅效果。點解咁犀利咧？因為呢個可以將皮同肉釘翻埋一齊。咁你自己睇下，我呢塊面腫到跌咗落嚟，呢塊面咧啱啱做咗2次。唉，冇得講，真係好恐怖。我哋年紀大咗咧，好多死皮。咁呢個模幫你清晒啲死皮，清晒啲暗粒，清晒黑頭粉刺，咁可以令到咧你塊面即刻好似地板打蠟咁有光澤。大家咧瘋狂留言破壁，呢部機一定係最爆嘅機。今日前500位先買支精華，送埋部機啊！黐線，你睇我隻眼呢邊腫啊，呢邊咧即刻冇晒水腫。大家瘋狂留言破壁，幾百蚊我都未見過咁癲，唔係癲係爆晒邊個產品啊！